都話唔係次次可以睇到㗎啦呢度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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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咁梗係啦，起碼唔使行咁遠啦。咩真係室外啫？呢個直頭係室外啦。陣間行過嚟㗎啦，隻船。嗰度放5分鐘，跟住中間放5分鐘，尾嗰度又放5分鐘。呢個頭啫嘛，仲有2轉放。班友喺度傻下傻下，咦？點解有聲冇影嘅？嗰個人仲好笑，攞套佛網影出去望，唔知望乜鬼，都睇唔到。我個 BB 仔出咗嚟啦，後面有人裝我哋啦。浸溫泉睇唔到啊！睇到。而家睇唔到。咁而家梗係睇唔到啦。咩啊？我哋呢個有俾錢㗎嘛，大僱主嚟啊！睇到㗎，佢下邊啱啱我落去浸嘅時候咧，佢已經將室內嗰隻窗開咗啦，當到阿媽記得上水嘅時候。室內個窗唔係啊，嗰度門開咗啫嘛，啲人開咗閂翻啫嘛。唔係啊，嗰隻大嗰隻玻璃窗，你話有隻玻璃窗擋住嘅話，開咗咯，我直情話成個人全世界都係行得出去嗰隻。係行得出去嗰個自動門嗰度啊嘛。唔係自動門咯，都係嗰隻玻璃窗咯。好大隻玻璃窗咧。哦，即係成間房咁大嗰隻玻璃。一個室內一個室外就靠個窗遮住啊嘛。嗰隻窗打開。咁個浸水同掹走喎。我哋鬼知啊！你見唔到人咩？冇人喺度。我浸完我就走㗎啦，鬼知佢走唔走咩？唔使咁早浸係嘛？去嗰陣時7點幾，8點半都未遲啊。都 OK 嘅，會遮住晒，有時睇唔到。會遮住晒。冇人行出嚟㗎又。咁凍。個細路咪行緊過嚟咯，我買咗個細路。睇唔同，坐船睇你睇晒3個啊嘛，真係。我坐船追住佢船尾睇，或者可能係對住你嚟放啊嘛，喺正嗰度收工啦，準備。今次唔使行過去，真係正啦。票價啫。係咯，高一層都冇，低一層又冇，高一層又冇。呢個大嘢。